咩叫朋友？識得寫朋友個朋字就係兩個月字，月亦都解肉嘅意思，牛肉、豬肉、分啊，肉嘅意思。所以咧呢個月字咧本來嘅含義就係肉嘅意思，所以大家一齊有肉食就係朋友啦。咁啊最緊要肉咧就要切開分啊嘛，分俾大家食啊嘛，係嘛？呢個叫資源共享，係嘛？如果資源唔能夠共享，唔能夠分咧，咁啊做朋友仲有咩意思咧？係嘛？要分錢，要分利益、分利潤、分權、分名氣、名聲，係嘛？要肯分先有朋友，孤寒到死嘅，係嘛？次次咧都要人請嘅，咁啊真係唔肯分啦，咁就做唔成朋友噶啦。好多人都唔明呢個含義，就以為咧朋友咧就係一味對方出，又話一味咧亦係咧就係一味自己出，係嘛？其實就自己唔好意思要人哋出，咁呢啲都唔係叫朋友。分係一種藝術，係嘛？要肯讓對方令到大家去平分。雖然有好多嘢咧唔係可以 exactly 咁樣分到，大家5波6-4又好，4-6又好，今次我6你4，下次你7我3，其實都係叫分得順，分得條氣順，係嘛？先做朋友，唔係一味喺度就係避人如玉。因為朋友嘅朋字兩邊個月係一樣咁高咁大嘅，呢個先至係朋友。